你睇住啲啊！你唔係大肥婆，你係大肚婆嚟嘅而家。而家今日喺邊？深圳個公園。哇，仲記得啊？今次個公園有啲唔同喎。有咩唔同啊？有風咯。嚇！公園唔係都有風，乜搞抽象啊？你媽媽而家此風非彼風，我哋成日去公園咧，但係都冇認真咁感受下公園嘅真諦。依家當代年輕人有當代人嘅公園療法啊！我哋今日去感受下先。你個女？哇，大佬，你真係注意下啲形象得唔得啊？女孩子嚟個你係。封住啲頭髮。好啦，出發啦！一個友去深圳啦。媽媽今日俾個任務你好冇？我哋好好感受下呢個公園嘅風。媽媽今日有冇咁抽象嘅？可能佢聽得明喎，要提前薰陶下一啲戶外美學咁啊！我哋喺邊啊？真係有個沙灘啊！再拍下。見到窿晒咯，走啦！咁我哋又喺度嘛？攞張地圖睇下有邊度玩先。呢樣要啊嗱，俾張你啦。呢個喺邊個位置啊？呢個位置。先喺呢度穿個風先啦，好冇？你爸爸咧？呢度，人咧？係嘛？中意啲風啊？睇孺子可教，抽象呢啲美學，不知不覺就滲透咗落嚟。好涼爽啊！啲風，舒服。哎呀，真係。我哋抽個問題先好嘛？呢個啊，放下執着定係再堅持一下？嘿，風有風嘅方向，你有你嘅節奏啊！點樣開心？點樣嚟？識唔識呢個字啊？行，哈利。即係話咧，呢度有8種狀態，你嘅邊個狀態咧最啱你依家咁嘅心情？我媽媽知道。係啦。呢個我隻小狗。哇，有海風吹真係好舒服啊！深圳啲公園又真係好鬼好啊！海邊旁邊草地，仲有咁大一個商場喺度。你哥哥。冇咁高啊！哦，可以啦。媽媽先至啦。係啦，CEO。黐腳成功咗啦！狂吃不胖。係啊。你睇住啲啊！你唔係大肥婆，你係大肚婆嚟嘅而家。矯健嘅身姿。唱歌仔，我哋過嚟坐低順口啦，好冇？今日去邊啊？你去咩世界啊？呢度係海灘係咪？想去海灘啊！你試下，你深呼吸，好似爸爸咁。有冇聞到好大陣嗰啲花香味，嗰啲草地嗰啲泥土香味啊？哇！好，最期待嘅環節啦，個個去打下卡先，你有冇去玩先？你得唔得？我得。哇！下个我也慢一点，我还没开始记，太着急了。讓爸爸攞巴油啊！你呢度睇下爸爸咩表情先？50秒喎。坚持住如果你破紀錄咧，後邊嗰條隊咧好長噶啦。 ，60秒了，坚持90秒的举下，能做到。来，恭喜！咁咗咁多張，去換下嘢先。咁換啲先啦。来自于深圳。我哋喺邊度？嗰度啊？做乜嘢啊？要去摩天輪啊？我玩摩天輪啊，大女。咁樣一對爸爸就赴湯蹈火喎。你知唔知依家依個係深圳浪漫地標啊？倫敦眼同款嘅摩天輪啊！我梗係知㗎，如果唔係我會帶你嚟嘅啫。佢坐啦嘛。呢個係全國首個灣區最高全天境回轉式嘅大橋雙摩天輪啊，128米高啊！ 128米高。係啊，女啊女，你老豆好高啊，帶你嚟玩喎，犀唔犀利啊？好犀利！後悔嚟唔切㗎啦，快啲走啊走！啊，係坐摩天輪啊！第一次坐咁大個摩天輪喎，有冇啲要為父則剛嘅感覺？旁邊內心有恐懼。有啲驚啊！每日老豆我都為咗你啫。係，你睇下啲汗。你睇下呢個前海灣嘅海天一色，盡收眼底。有乜嘢啊？哇！你睇嗰度嗰啲雲，係咪俾啲風吹喐晒啦？應該我哋晏晝4、5點鐘嚟㗎，睇翻日落啊嘛，正晒。